各位同學大家好啊，我係 DSE Combatants 嘅 Carpus 啊。今堂咧想同大家2025嘅 DSE 啊去做個貼題嘅，OK？咁咧今堂免全費啦，大家唔使擔心。咁咧我會貼嘅將係以下呢6篇：陸出勸青似山嗱，陸國論啦、出師表、勸學同埋青玉碗、始得西山遊記同埋山居秋暝嘅。好啦，咁咧以下我哋每一篇結構上點樣去做咧？就係話首先好快咁 go through 內容重點先，跟住再去睇一啲好有機會會出嘅考試問題同埋解答。OK， 咁咧語譯部分咧就唔同大家去講嘅咯，呢個交俾大家自己去做翻。OK， 咁咧我哋一開始即刻事不宜遲，即刻嚟講陸國論。OK， 陸國論最重點講緊乜嘢？OK， 表面上係講緊陸國滅亡嘅原因。OK， 以土地去賄賂秦國嘅一個短視嘅政策啦。OK， 其實呢個係表面啊嘛。OK， 實際上係講緊咩啊？係借古諷今啊！借咩古啊？古係六國啊嘛，今就係北宋。對於遼金喺度交稅幣妥協，跟住成日即係俾錢佢，搞到自己國力人哋又強，自己又弱。OK， 呢個先係實際上佢想表達嘅嘢。借古諷今係諷北宋，叫佢唔好輕易係對遼金去妥協，對外敵咧咁容易就交錢啦咁樣。論點講乜嘢？第一，陸國滅亡嘅主因唔係因為兵不利戰不善啊，係因為怒秦而力虧啊。因為怒秦呢，所以自弱，而秦呢，佢喺度收你啲地噶嘛，佢咪越嚟越強咯。你呢，就自己越嚟越弱，所以最後自亡啦，資敵自亡啦。資敵即係你俾咗啲資本本錢敵方，然後自己反而係越嚟越弱，積弱就滅亡。OK， 嗱，第二個怒秦呢，好似養虎為患。呢度呢，我專登冇寫到個比喻俾大家。咁樣呢度俾大家嘅功課就係去揾翻係乜嘢呢？怒秦佢有個比喻論證喺入面嘅。怒秦好似係做緊啲咩咁呢？咁越怒秦就會越咩呢？係啦，OK， 明唔明白？咁咧呢個大家好重要去揾翻啦。呢個比喻論證。咁咧第三，如果六國團結去抗秦，勝負未可知㗎。OK， 好啦，咁去到結構部分咧，開篇直接係講六國滅亡唔係因為戰力啊，跟住兵器啊嗰啲唔鋒利，只係因為賄賂秦國。中段有幾個嘅怒秦嗰啲就衰咗，一開始已經不怒者以怒者喪。嗱，韓國呢個唔好理佢，魏國唔好理佢。燕趙因為怒秦而亡啦。OK， 點解啊？燕派咗呢個嘅刺客啊嘛，趙殺咗自己嘅大將啊嘛，所以去到秦攻過嚟嘅時候就冇力抵抗咯。如果當時嗱呢啲國家怒秦嘅，唔好怒秦。OK， 燕趙刺客不行，跟住個良將咧冇被殺咧，冇係中讒言而被誅殺咧，咁加埋齊國。OK， 你唔好助營係啦，你幫翻5國。OK， 咁樣就會係可以有一戰之力啊，同秦國。OK， 結尾係點啊？就係借緊戰國去諷北宋。OK， 咁好明顯佢呢度表面上係分析緊戰國時期七雄佢哋嘅軍力係點樣，同埋同大家嘅關係。如果加埋一齊可以點樣打敗秦國？呢個係表面上佢寫嘅嘢，但係咧實際上佢係想諷刺北宋。OK， 北宋咧佢咧淨係識一味俾錢俾稅幣嗱，俾遼金啦，結果咪越嚟越弱咯自己，而敵方越嚟越強咯。OK， 所以咧其實佢係呼籲緊當時上位者，佢係應該要自強，唔好咁容易係屈服。OK， 歷史背景呼應翻啦，北宋中期啊，遼金啊勢強啦，北宋啊勢弱啦，跟住佢採取以和納貢啦，即係交啲貢品俾敵方。所以咧，作者就係想借史去書志啦。OK， 寫作手法對比
對比論證，OK？論證手法就叫對比論證，修辭手法就叫對比，OK？明唔明白？嗱，路循失敗啦，同埋團結抗秦嘅假設係啦。路循咧就你越路佢咧，佢就越嚟侵襲你，OK？你嘅即係咁貢獻俾佢啦，你就好似好軟弱咁樣，但係佢又無厭過，佢又係咁攻翻嚟，係啦。咁咧佢突顯咗政策嘅錯誤啦，OK？咁咧仲有咩對比啊？你會問嗱，譬如話即係祖先啦，佢係點樣啊？點樣去愛護自己嘅土地啊？已有尺寸之地啊，跟住咧今日係點啊？即係如棄草芥啊嘛，舉義與人如棄草芥啊嘛，呢個又係其中一個對比嘅論證啦，係啦。咁咧亦都係有個情感喺度，就係憂國憂民啦，當然係啦。佢唔單止係一個純粹分析嘅一個嘅文章，佢亦都有個情感擺咗入面。雖然佢係借古諷今，但係佢都係表達緊嗰種憂心嘅，係啦。所以其實佢係愛國嘅，明唔明白？好，考試問題呢啲模擬試題啦，咁啊睇下點樣做啦。作者點樣通過歷史去證明賄賂秦國係唔啱嘅咧？咁樣好啦，咁咧一開始就講呢啲國家 ，OK？嗱，好明顯燕趙係唔關事嘅，燕趙唔關事。嗱，韓啦、魏啦呢啲，佢因為割地勞秦，所以力衰國亡，OK？而咧其他國家係點啊？不勞者以勞者喪，因為咧其他國家佢孤立無援啊，OK？其他，所以大家一齊死啊！嗱，以地事秦，由抱薪救火，呢個就係啱啱講緊嗰個比喻啦。咁咧，佢到底係講緊咩咧？咁啊，大家多啲溫翻啦，重點啊呢個。好啦，咁咧第二題，六國破滅，弊在勞秦，咩憂國情懷啊？就係話六國破滅唔係弊在，即係佢唔係弊在話其他嘢咩兵器啊、戰爭啊唔好咁樣，佢係弊在勞秦，其實就係借古諷今。佢想提醒翻今日嘅人咧，係要睇個長遠嘅戰略，而唔係久安。即係唔係咧？今日我交咗啲錢俾你，你唔打我就算啦。其實要長遠嚟睇，OK？其實咁樣係會令到你越嚟越積弱嘅。其實寄予緊對國家安危嘅深切關切啦，OK？咁咧其實呼應翻問題問你嘅憂國情懷啦，OK？咁就唔單止係借古諷今啦，呢個只係佢嘅行為啦，但其實佢係寄予緊咩啊？佢係關心、深切關懷，所以先會有借古諷今嘅行為㗎嘛，啱啱？所以憂國情懷就係話好在乎國家嘅安危會唔會重蹈覆轍啦，亦都係對於當政者嘅妥協政策失望，OK？對比手法點樣強化論述啊？好啦，嗱，勞秦啦失敗結局同埋團結抗秦嘅勝利可能對比啦，突顯緊咩啊？就係話勞秦嘅愚蠢啦，同埋團結嘅重要性。OK，呢個係其中一個對比啦，係啦。咁咧更加係即係佢唔單止係修辭咁簡單，佢更加係思想嘅碰撞啦，係啦。咁咩叫思想碰撞？就係唔同嘅做法，結果 A 加 B 等於 C。一個咧就話勞秦啦，一個就義不勞秦嘅，係啦，等於 C 突出緊啲咩？勞秦嘅蠢，OK？咁咧借古諷今嘅意圖點樣體現啊？咁咧好明顯就係講緊話今日咧，如果你係重蹈翻六國破亡嘅舊事咧，咁就係蠢啦。佢就用六國嘅亡於勞秦，就咧係去暗喻翻北宋對遼金嘅妥協。OK，叫你唔好太過短視，成日喺度交錢咁樣咧，妥協咧就失國啦。OK，咁六國論核心思想對後世有咩影響咧？OK，好啦，強調緊自強團結啦。OK，亦都係唔好妥協以去資敵，即係咁俾錢人賺啦，俾對面個敵人賺啦。OK，好，咁咧而家就講完第一篇六國論啦。咁咧主要就係借古諷今啦，呢個重點。第二咧仲有少少手法，
譬如話呢個以地事秦，又抱薪救火，以地去交俾秦國，好似咧係攞住啲木材咧去救火咁，即係冇用啦。OK，仲要越救越衰添，個火越燒越大。OK，大家揾翻呢個好重要，係啦。咁咧其他寫作手法喺當中都比較重要嘅。第一，寫作手法；第二，借古諷今，係啦，重點係呢兩個。咁大家多啲溫翻啦。咁嗱，我戴個頭盔先，唔係話其他唔重要，只不過我貼緊俾大家睇，有咩係比較重要嘅位咧咁樣。OK，出師表諸葛亮，好啦，主旨叫後主咧係振作嘅，親賢遠小啦。嗱，善才治國啦，即係叫嗰啲咩秘醫啊、董允啊嗰啲咧。OK，向寵啊、游資啊嗰啲咧，北伐復漢啦，表達忠心同埋使命感，呢個就係諸葛亮嘅另外一件事嚟㗎啦。嗱，呢度係俾緊啲建議佢。第二咧就係交代佢北伐復漢嘅一個心志啦，或者係佢將會做嘅嘢啦，解釋點解要北伐啦之類。OK，論點有咩咧？嗱，第一就係蜀漢危急啦，要開張聖聽，呼宏志士之氣。第二，薦人啦，推薦啲人俾佢啦，分文武去治理嗰啲嘅事情啦。OK，第三，交代點解要北伐中原，跟住復興漢室啦，跟住其實係因為要報佢陛下之恩嘅，係啦，報先帝之恩，忠於陛下嘅職責，兩樣嘢嚟嘅。OK，結構上面開篇先帝去世，蜀漢疲憊啦，咁呢個兩個加埋一齊好危急啊個形勢。OK，因為先帝去世咧，就會令到後主咧係知道哇出事啦。蜀漢疲憊咧，都會令到後主有個危機意識喺度。OK，都會令到佢知道身為即係國君啦，佢係有責任感嘅。即係佢有呢個責任去保住第一先帝啦，因為係先帝遺下俾佢嘅產業嚟㗎呢個，或者係即係 property 啦咁樣，咁佢應該要保住佢嘅。第二，稅禮度。OK，冇晒軍糧啊，跟住軍備嗰啲唔好啦，所以咧後主咧係需要振作嘅。OK，中段戰民陣武將啦，提親賢遠小。OK，冇問題。借漢朝興衰為鑑，結尾自述三顧受命，請求北伐啦。OK，咁咧就係交代北伐原因啦之類。如果唔效咧，自罪啦。不效即係冇成效啦。OK，歷史背景，三國時期。國力衰弱啦，跟住咧，諸葛亮係受到重託嘅，力圖係復興啦。OK，但係面臨緊內憂外患。OK，所以佢係第一叫緊後主專心啦，振作啦。OK，第二交代啦，北伐。嗱，後主呢度有分兩個細 part，一咧係振作，二咧係唔同嘅手法啦。咩手法？即係用人啊，公正啊，言路啊，要講開啊，係啦，呢個大家自己揾翻啦。OK，咁咧亦都見到佢有啲方法喺入面，呢啲咧唔係修辭手法嚟嘅，係佢寫作嘅方法。嗱，呢個危急存亡之秋，佢講到好緊迫咁樣，令到後主振作啦。自述係表忠啦。OK，消除後主嘅疑慮啦，呢個好重要啊。打聲嗱，表述佢之前嗱，你老豆咧好多年前嚟揾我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服務咗佢21年㗎啦。OK，而且咧我係即係一開始我唔係為咗錢嚟幫佢㗎，我係只不過俾佢誠意打動到，我好感恩，所以先幫佢，咁樣就表到佢好忠誠咁啦，消除後主嘅疑慮，所以咧佢就知道後主會聽佢講振作啦，亦都會聽佢講用人公正同埋言路要講開啦。OK。消除疑慮就係咁嘅。第三就係北伐嘅時候，即係因為佢要離開啦嘛，準備。如果佢離開，其實可能個朝政會好混亂嘅喎。OK，有呢個問題，有個隱憂喺度，所以要首先咧係消除佢嘅疑慮，費事咧俾啲人覺得佢即係自己一個走咗去就係即係可能不忠啊之類咁樣。OK，對比嗱，前漢興，後漢衰，強調緊用人係治國嘅關鍵。呢個亦都係以史為鑑啦。OK，或者係舉一個史例咧去例證啦咁樣。好，情感，忠君報國，憂國憂民，動情説理。好啦，咁情感方面都重要嘅喎。咁諸葛亮係咪一個
愛國啊、忠君報國嘅人啊，係啦，又或者係咪古人人啊？係啦，點解古人人啊？古人有咩特質啊？就係佢會將成盤心思係抌晒落去自己國家同埋即係憂心嘅國家度咯，而唔係分神去諗其他唔關事嘅嘢咯。OK，呢個就係佢為咗個國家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OK，另外就係話居廟堂之高憂其民，跟住處江湖之遠就係憂其君啦咁樣。咁咧就見到佢係忠君報國啦，21年啦。OK，憂國憂民嘅。好，呢邊嘅特色亦都有動情説理嘅交織啦。動情係自述啦，説理係即係講呢啲而家係點啊，即係有咩咩蜀漢咧係好疲憊啊咁樣咧，跟住所以要用人點啊，公正啲啊，言路啊呢啲講道理噶嘛。動情咧就係自述啦，同埋提及先帝啦，去即係俾個壓迫感佢，俾責任感佢，係啦。諸葛亮點樣通過開篇嘅危機喚醒責任感？OK，嗱呢啲啦，點明咗個危機出嚟先嘅，係啦，激發佢嘅危機意識同埋責任心。OK，佢唔單止係個背景，佢唔單止係僅交代而家發生咩事，佢更加係情感嘅號召，佢係叫後主醒啦，振作。OK，亦都係俾先帝嘅壓力佢，因為先帝等於咩？即係先帝咧對，即係同後主係父子啊嘛。OK，咁咧父嘅業一定要係子承嘅喎。OK，所以佢係有個責任喺度嘅喎，佢一定要承繼落去。OK，咁益州疲憊都係同佢講嘅存亡嘅危機啦，叫佢有翻啲身為國君嘅一個責任心啦。好，第二，親賢臣遠小人，點解蜀漢復興關鍵？好啦，咁咧就係咯，簡單呢題。咁咧借前漢興，後漢衰。OK，強調緊嗱，賢臣就幫到你嘅，小人就害死你啦。所以咧呢個用人咧就係話蜀漢復興嘅一個關鍵啦。OK，好啦，諸葛亮自述三顧受命有咩深層作用啊？好啦，回顧先帝三顧草廬嘅恩遇。OK，嗱呢個係佢嘅表忠嚟嘅，係即係佢為咗去幫劉備，佢唔係為咗錢啊嘛，佢係為咗感激翻劉備，因為佢好即係好誠懇咁去求佢。OK，而且21年嚟嘅忠誠，咁你仲唔信我？OK，消除你疑慮先，同時咧係以感恩之情去動人啊，即係感恩呢個嘅先帝啦，忠心都係忠先帝啦，亦都係忠陛下啦，所以自述係忠心嘅證明，亦都係感情嘅昇華啦。呢個係可以說服力加強，呢個係動之以情啦。OK，好啦，情感志向北伐。北伐唔單止咧係報先帝，亦都係忠陛下。報先帝就還報先帝，就係報效先帝啦。忠陛下就係忠於陛下啦。OK，兩樣嘢嚟㗎，亦都係諸葛亮鞠躬盡瘁嘅志向啦。係啦，寄予係對漢室復興嘅執着同埋國家嘅無限忠誠。OK，臨表涕零點樣影響後主同埋感動後世啊？OK，咁咧就係忠誠不捨啦，感動後主去接受佢嘅建議啊，因為係即係好感動或者係好悲憤啊，或者好流眼淚嗰隻咧，就係唔捨得佢啊，跟住忠誠嗰種嘅眼淚啦，係啦，即係令到後主係因為佢嗰種真情同埋使命感接受佢嘅建議，聽佢講嘢。OK，係啦，咁啊點解話要感動後世咧？咁啊呢個咧就係我諗出嚟嘅後世題啦，後世題型。OK，嗱呢個係我貼嘅後世題係咩咧？咁啊每篇都會應該有少少㗎啦，就係話佢點樣影響到今時今日我哋嘅行為啊？今日我們如何從呢個學習啊？就譬如話啦，我會點做咧？如果臨表涕零點樣去感動後主同埋後世咧？嗱，臨表涕零咧就係佢忠君愛國嘅一個 show 到出嚟嘅一個，即係俾我哋睇到嘅嘢啦。忠君愛國。好啦，咁一見到佢咁忠君愛國咧，我哋可以學習噶嘛？我哋可以學習嗰種忠誠啊，或者古人為咗國家而憂慮，為咗國民而憂慮嗰種感人情節。OK，
好真摯嘅情感，係啦，咁咧就感動到我哋啦。我哋今日可以效仿佢，一樣係咁樣報效國家。OK，知唔知道？第三，勸學孫子，主旨強調學習嘅重要性啊！嚇，亦都有學習方法啊，跟住學習態度啊之類啦。學習方法同心態都有嘅。OK，貴在累積專注。OK，嗱，化性嘅偶師，冇理佢。嗱，勉勵嘅後人係勤學修身嘅，勤學係為咗進一步修身嘅。OK，好，學貴專注啦，學貴累積啦。累積就係好似登高咁樣，積土成山先可以風雨輕煙㗎嘛。專注嗱，心不易用，鍥而不捨先可以成大器。嗱，又要堅持，跟住咧又唔可以用心浮躁，要用心專一，先可以成到大器啦。OK，嗱，累積，你唔積小流，邊度有成江海啊？知唔知 ？OK，青出於藍呢個講咩啊？就係話你係要學習由你本身一個比較差嘅變到去比較一個好嘅一個位置，就係要透過學習咯。咁咧，你變咗好之後咧，就會好過以前嘅咯。而且咧，加埋其他句子咧，就證明到你變咗好之後就唔會變翻差嘅咯。知唔知道？雖有稿報咧，你都係唔會再變翻以前嗰個惡嘅本性嘅咯。咁啊，總結咗嗱，博學化性啦，咁啊勉勵後人係持之以恆，亦都係專一啦，亦都係要累積嘅學習。OK，歷史背景嗱，孫子推崇儒學，注重教育改造人性。OK，咁佢係性惡論啦。性惡論大家都知啊，即係佢覺得人咧本身係衰嘅，一定要學習先會好。寫有手法，比喻 OK，或者比喻論證啦。係，如果問論證手法就比喻論證啦。OK，好，呢度大家交俾自己睇啦。孫子點樣比喻去講學習需要累積啊？好啦，積土成山風雨輕煙呢度，仲有啊咩小流啊成江海咁樣咧，跬步啊嗰啲咧，去千里嗱，全部都要累積啦，冇呃你啦。OK，積少成多先可以搞得掂，先可以學到嘢。OK，嗱咁咧，比喻如何用比喻啊？嚇，嗱個比喻一定要 link 落個例子度嘅，拎完落個例子度就會有個用處喺度啦。就係話你將緊呢個即係累積呢樣嘢係抽象嘅哲理具象化，亦都係生動啲去講，易於令人理解。OK，嗱，鍥而不捨呢度講咩學習態度啊？持之以恆。OK，最簡單呢個嘅啫。咁咧當然佢反映咩學習態度之前，我哋要説明咗佢講緊咩，所以要首先一分解釋嗱。通常係叫你説明嘅，咁啊一定要解一分先啦。解釋呢度講緊咩啊？即係你要喺度剁嚿石頭啊，跟住唔好放棄啊，咁先可以即係幾堅硬嘅金石都可以俾你剁到啊咁樣。要解釋一分先啦，跟住再講道理。OK，知唔知道？好啦，咁咧呢度有個後世題喎，呢度加入俾大家，就係咧現代人後世題，即係問你嗱，記得啦，講咗好多次啦都。如果今日你聽到鍥而不捨、金石可鏽呢個説話，對你有咩啟發啊？喺你日常生活之中點樣反映出嚟啊？就係叫你有個堅韌嘅品質啦，係啦，唔好事事咁容易放棄咁樣啦。又或者係做運動又好啦，讀書又好啦，玩音樂又好啦，咩都好。OK，教育哲理 OK，就係話啦，學習唔單止係傳承，仲可以超越前人嘅。咁呢個係其一。第二就係話教育嘅改造更加重要。呢個教育嘅改造係可以提升你本身個價值，或者係改造你嘅本性啦，變好嘅，而咧就唔會變翻壞嘅咯，就好過你本身好多啦。咁啊反映翻性惡論嘅觀點啦，即係本身係差嘅，咁改造咗之後變好咯。OK，博學呢度嗱，化性唔關事啦，博學就係即係反思實現道德嘅完善啦，即係你學完之後咧，道德就會提升啦，係啦，咁咧就人性改造啦，咁就叫做 OK。嗱，其實化性呢度講嘅嘢，只不過係變化咗本性啫，改咗本性啫。你可以當佢唔關事都得嘅，係啦。
但係其實同一個意思嘅啫，同改造本性。OK，勸學嘅核心思想，現代有咩啟示？又係啦，啟示題或者係現代題啦。OK，嗱，嗰幾個學習態度好值得係啟示啦。OK，累積專注仲有邊個啊？累積專注持之以恆啊嘛。3個仲唔啟示到你？係咪？大家自己識諗啊！呢個咁簡單。清個碗，重點。元宵熱鬧，反襯緊詩人孤獨，抒發報國無門嘅沉鬱。OK，上篇講咩？元宵盛景啊，好開心，好開心啊！跟住喧囂熱鬧啦。下篇呢，尋家人不得，孤獨收尾。跟住結果呢，就喺燈火闌珊處見到佢啦。呢度呢，一開始眾裏尋他千百度，唔開心，揾唔到嘅。後來變翻開心，因為佢見到佢自己一個匿喺嗰度。其實嗰個就係講佢自己啊嘛，就係講佢自己嘅理想。OK，就係想係幫到個國家啦，去主戰派啦咁樣。嗱，歷史背景，南宋偏安，其實佢就辛棄疾就唔想偏安嘅，佢就唔想話成日沉醉喺紙醉金迷入面啦，咁就唔理個戰事咧。其實佢係好想去報國，跟住去抗金，參與戰事嘅，就唔同其他人一樣，淨係識喺度玩樂。OK，就唔理個戰事。係啦，咁當然。佢都係唔受大部分人嘅認同啦，所以仕途係坎坷嘅。譬如話90%人都係主和派，得佢自己一個嘅係做呢個嘅主戰派，當然係出晒事啦。咁俾人排擠啦，所以佢係覺得自己係清高嘅、高潔嘅，孤芳自賞，孤高不群。OK，寫個手法反襯熱鬧場景咧，同孤寂對比啦，亦都有另外一個對比就係啲人咧參加呢個嘅元宵節啦，好熱鬧，好好玩。那人呢就唔參加，即係佢孤高啦。OK，象徵緊其實問你係咩呢？就係抗金嘅理想啦。OK，燈火闌珊處，因為點解呢？其實燈火闌珊處都係個重點嚟嘅，同出面燈火通明呢唔一樣。燈火闌珊處好暗嘅，即係證明佢係唔想參與落去嗰個熱鬧偏安同埋係苟且偷生嗰個情況入面。佢係寧願自己一個喺暗地咁孤獨執着，佢都唔願意參加呢個意思。OK，好啦，情感方面，熱鬧之中係有個孤寂喺度嘅，沉鬱之中又有報國嘅志向啦，係啦，其實就係反映緊佢係報國主戰嗰個嘅心態，同大部分人不符，而呢係感到好失落。OK，營造元宵嘅意境，嗱，呢度簡單啦，即係呢啲唔係一啲深層次嘅內容問題嚟嘅。咁咧只要翻譯佢，係啦，千樹繁花啊，咁咧點綴夜空啊，大家識寫㗎啦呢度。咁咧營造元宵意境，好啦，呢度渲染緊係體現佢嘅詞風嘅豪放啦，加個深度就係，OK。咁咧如果再加一題，問你有咩用啊？咩用？其實就係反襯緊後文嗰個嘅孤寂，或者係那人佢自己匿喺一個唔熱鬧嘅地方，反映佢自己同世俗咧不會為累。OK，燈火闌珊處象徵咩意義？寄予咩情感？意義就係話孤獨入面咧尋覓緊抗金嘅理想啦，即係同大部分人唔一樣啦。呢個係個意義。情感係咩啊？就係話報國無門嘅失落執着，同埋咧孤芳自賞啦。亦都係高潔嘅情操啦。孤芳自賞、高潔情操啦。OK，點解用熱鬧場景反襯孤獨啊？OK，即係你會諗啊，你前面寫咁多熱鬧，係咪會離咗題咧？咁樣咁啊，其實唔係啊，當然，因為咧有呢個元宵喧鬧，先會顯得個人更加係孤寂，同埋更加係自己一個咁樣，你個樂境咧先反襯到個哀情出嚟，以樂寫哀。OK，越熱鬧咧就越顯得報國嘅志向難以實現啊。OK，呢個重點啊，出面越熱鬧咪即係啲人越唔想打仗咯，咁咪即係佢嘅志向越難實現咯。OK，好啦，眾裏尋他千百度，咩執着同失落啊？好啦，即係你一面咧，你就好想去尋覓理想，好執着努力，但係咧冇用嘅。
你會發現冇結果嘅，係啦，即係佢嘅大業係屢受挫折啦，對於國事嘅無奈啦，OK，反映緊咩啊？理想同埋現實嘅衝突啊，知唔知道？即係會點樣融合浪漫同沉鬱嘅風格啊？浪漫就係寫個景，好靚好靚，呢個係浪漫啊嘛，冇問題啦。下闕寫咩啊？沉鬱孤獨嘅報國情，好沉重嘅佢講嘅嗰個主題係，但係咧，大家記住，雖然咧佢喺呢度佢冇寫到一個好即係好大，好似咩大江東去啊，好似即係第一篇嗰個咁樣赤壁懷古咁大啊，咁壯大佢寫啲景，但係佢都係豪放派嚟㗎，知唔知道？豪放派嚟㗎，佢都係，因為佢講嘅情感係報國嘅志向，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係睇情多過睇景嘅，所以我哋睇情嘅就知道佢講嘅嘢唔係兒女私情，唔係話星星漫嗰啲嘅好唔開心啊，好唔開心，佢係講緊係報國嘅志向喎，所以佢係豪放㗎，知唔知道？使得西山宴遊記柳宗元，好啦，差唔多同上面嗰首，即係都係講緊自己差咗啦，咁樣咯。但係咧就好唔開心，但係咧又覺得自己係同其他人好唔一樣咁咯。嗱，俾人貶咗官啦，但係你又豁達嘅揾到係繼承山水之樂，超脫世俗嘅心境啦。OK，嗱，一開始去到西山啦。OK，開篇其實就唔係嘅，就去咗其他永州山水度啦。跟住咧，後尾晏少少先到西山嘅，就叫始得西山嘅靚景。跟住咧就再寫到好靚好靚點樣。跟住咧最後融入自然，忘卻晒所有 OK 嗰啲唔開心嘅事啦，生命形式與萬化融合啦。OK，歷史背景嗱，革新失敗，被貶永州，仕途無望，轉而繼承山水。結果咧，普通山水廢嘅，冇乜用嘅，係得西山先夠勁嘅咋。OK，記住咯。嗱，咁咧教大家多一樣嘢，普通山水同西山係咩關係？係正襯定反襯？我會答你兩樣都有。OK，正係咩啊？反係咩啊？大家 mark 住佢。正襯係普通山水已經好奇異啊，幽泉怪石夠晒奇異啦，但係西山更加奇異，呢個就係正襯。反襯係咩啊？普通山水令柳宗元咩起而歸，教兒起而歸，即係好快就走咗去。冇留戀嘅心態嘅，知唔知道？西山調翻轉，佢係不願走啊！就算係嗰啲咩蒼然無色，自遠而至，至無所見，而又不欲歸，依然不願離開嘅，知唔知道？呢個就係反襯啦。一個係想走，一個唔想走。正襯係本身永州山水已經夠晒奇異啦，但係西山更加奇異。反襯咧就係唔想走，係即係一個想走，一個唔想走。OK，清楚。寫手法嗱，借景抒情啦，亦都係用情入景啦。用情入境講咩咧？就係話，佢當時有嗰個情感，跟住佢投射咗落去嗰個嘅個情景度啦，係啦，亦都有情景交融啦，係啦。OK，情同埋景都交融啦。考試問題啦，點解叫始得啊？三樣嘢 OK，一靚得到咩啊？得到靚咯。二得到咩啊？得到西山嗰種嘅嗰種自由嘅感覺。OK，自由感覺，同埋係生命形式啦，心咩自己寫啦。第三係忘卻咗。OK，嗱，咁自由呢個同自然嘅喜悅同發現係呼應㗎啦。嗱，靚咧就係西山呢度啦。OK，你形容下西山好高又好定好靚又好啦。忘卻咧就係貶謫之後咧就唔記得咗啦，而且咧係抌晒嗰啲唔開心嘅一啲記憶啦，咁樣 OK。好啦，西山宴又點樣反映佢豁達情感啊 ？OK，就係話啦，佢係忘卻咗貶謫嘅孤寂嘅，咁咧展現逆境去沉落嘅豁達啦，繼承山水以慰心靈啦。OK，係啦，咁咧啟發題 OK，後世題啦，點樣幫到你啊？呢種情感就係話，今日我喺困境入面，即係可能考 DSE。我覺得有瓶頸期 bottleneck 係啦，我發現進步唔到，有時候咧去自然去感受一下佢嘅嗰種樂趣，其實可以幫到我哋精神慰藉，唔使
下下心裏面有鬱結過咧，就屈住繼續讀，唔需要嘅。適時唞一唞，去俾自己放鬆一下，感受下大自然嘅魅力。呢個就係佢啟發我哋嘅地方，亦都希望同學可以明白到啦，即係唔好一味死讀，知唔知道？要適時去放鬆，係啦，自然係可以好幫到我哋嘅，知唔知道？好，山景有咩作用，同埋寄予咩情感啊？嗱，好簡單啦，山景作用就係幫佢投入個自然入面。山景嘅投入自然啦，寄予嘅情感就係擺脫失意。OK，呢兩個 point 嘅啫。作用就係幫佢投入到係一個環境入面，俾佢自己係釋放咗嘅。擺脫失意咧就係佢嘅情感啦，而且係同大自然合而為一啦，擺脫咗過往嘅成敗得失啦、時途失意啦又好。OK，好，結尾咧點樣去升華主題啊？OK，由現由之樂咧升華，即係呢個淨係佢嘅快樂。OK，現由嘅快樂係啦。咁咧前面呢度漏咗講。OK，其實喺呢度中間仲有一個嘅。1.5咧叫做現由之樂，即係咧你知佢靚，呢個係次得其進之一。1.5係得到現由之樂嘅，現由之樂即係嗰種玩嘅開心啦。嗱，2先係自由嘅心，3咧先係抌低咗過往。OK，現由之樂去到融入自然，超脫世俗。嗱，即係好似呢度咁啦，由1.5去到2去到3。OK。寄予對人生逆境嘅深刻反思，豁達態度啦。OK，嗱，啟發呢度一樣啦，後世題大家自己溫熟佢啦。對後世有咩影響啊？呢個都係啦。OK，山居秋暝王維拉屎啦。好，主旨講咩？嗱，秋山清幽嘅係啦，而且有個空字喺度啦。空即係代表緊一個情景好寧靜啦，好平和啦。亦都係代表佢嘅心境嘅。OK，嗱，抒發緊熱愛自然同埋嚮往隱居啦，係啦，寧靜嘅心境啦，同個空係相呼應嘅。OK，首聯呢度奠定緊秋天一個清幽嘅基調。頷聯講緊詩中有話以動襯靜，正正係因為我哋周圍咁安靜，所以先會見到呢啲咁細微嘅動態，知唔知？頸聯OK，院裏喧竹嗱呢啲咧，同埋即係漁舟動年呢啲咧，就係講緊當時嘅生活咧，好簡單純樸，簡單啦，純樸啦，係啦，無華啦。好啦，咁咧拉屎春去秋留，佢都依然係唔想返去。反用典係啦，皇孫自可留啊嘛，就算啲花枯萎晒，皇孫都自可留嘅喎。歷史背景係咩啊？又係嗰句啦，時路坎坷，跟住咧隱居嗱，信佛嘅。OK，動靜相襯，咁啊以動襯靜啦。正係因為咧周圍寧靜，所以先會顯得嗰啲咁微小嘅動態都俾你見到啦。如果周圍唔靜，你點會見到啲即係見到啲泉水喺個石上度流動啊 ？OK，咁都俾你聽到，有冇咁勁啊 ？OK，嗱，用典其實就叫反用典，反用典就係講緊本身嘅招引士楚辭嗰度。OK，講緊皇孫咧，叫你快啲返嚟，因為山中危險，有老虎、猛獸、猛禽，又有洪水咁樣，乜都有啦。咁啊，叫皇孫快啲返嚟。今次調翻轉，叫皇孫留喺嗰度，係啦，即係明知山中係嗰啲春花都凋謝晒啦，變咗秋天啦，佢都自可留，深化緊佢隱逸嗰個心態。OK，咁啊，熱愛自然，嚮往隱逸啦。咁啊，想係厭惡緊個官場啦，都好重要呢句。厭惡官場同埋熱愛自然，嚮往隱逸。兩個重點，即係其實講緊同一樣嘢嘅，但係都要寫晒佢咯。空山新月後點樣營造緊秋山意境啊？反映情感啊？OK，嗱，洗淨空山係其中之一。嗱，雨咧，佢
佢會沖走污糟嘢，啱唔啱？雨唔單止沖走啲物質雜質，佢亦都沖淨咗佢個心啊！重點啊，係沖乾淨咗個心啊！即係好似佢嘅心境咁樣，個秋山意境同個心境一樣係咁靜、咁平靜、咁寧靜、咁平和，係啦。咁咧反映嘅情感就係話遠離塵世，喜愛自然啦，係啦，即係厭惡官場啦，喜愛自然啦呢啲啦。明月清泉，詩中有畫點解啊？哦，因為動靜相襯，畫面美麗咯。OK，嗱，詩畫合一嘅藝術特色啦。OK，即係好似佢寫緊一首詩咁樣，但係其實好似畫緊幅畫咁咯。咁點解就係有靜有動，即係好靈動嘅，但係咧又好似係好有藝術性，好有藝術性咁咯。OK，好啦，呢句點樣加到個心意咧，同埋嗰個趣味性咧，就係話佢唔單止咧係死寂嗰種空，空咧就唔係話死寂喎。空咧好多人會誤解咗空咧，我會話係平和啦、寧靜啦。但係咧好多人會話空即係乜都冇啦、零啦。空係咪等於零啊？No，空唔係等於零啊。空山新月嘅空咧係講平和寧靜嘅心境同埋環境。OK，兩樣嘢，心境同環境係結合嘅。OK，咁咧呢度同空有冇矛盾？冇矛盾。點解？因為空咧係講心境寧靜，而咧呢度係講緊一個簡單簡樸、樸實無華嘅心境，同埋嘅生活氛圍氣息，同嗰個空山嘅靜咧，其實係冇矛盾嘅。雖然佢係嘈，但係咧佢依然係簡樸，依然係可以保持到純樸嘅山居生活，心境依舊係寧靜嘅。所以呢個就係佢嘅心意啦。欣賞同嚮往呢個咁純樸嘅山居生活啦，係啦，動中又有靜，靜中又有動。但係唔代表佢係矛盾嘅喎，知唔知？空同埋呢啲少少嘈唔構成矛盾，因為二者都係講緊純樸嘅山居生活，知道？last， 王孫自可留，反用緊招引時啦。OK，即係無論你幾多枯萎嘅花都好啦，我都係照留噶啦。講明厭惡官場，嚮往隱逸嘅堅定志向啦，追求緊心靈自由啦。好啦。咁喺呢度最好咧，都係講翻話，即係翻譯翻原句啦。隨意春芳歇，王孫自可留，即係翻翻任得你嗰啲花咁樣凋謝啦，我都係即係要留喺個山度啦，我都願意留喺個山度。OK，最好翻譯出去先講，無論係嗰啲花點樣凋謝唔靚啦，佢都唔係追求緊個景啊，佢只係追求緊嗰個即係嗰個平靜、寧靜同埋平和嘅環境，同埋佢明淨嘅心。OK。佢就唔係話啲花好靚，我就留喺嗰度。佢唔係追求呢樣嘢嘅，知唔知道？咁係啦，後世題追求心靈自由啦，冇問題。好啦，咁咧今堂我哋就講到嚟呢度啦。咁咧6篇我都認為係會有機會考嘅，咁都係戴咗事頭盔啦，同大家講唔一定準，但係咧真心係想大家去記熟呢啲大熱嘅課題咯。OK， 唔一定準嘅，但係咧記咗佢有利冇害。OK， 就算你係喺 reading 用唔到，你都係喺作文度 apply 翻類似嘅 concept 咯，知唔知道？好啦，咁咧希望大家係睇熟呢份 notes 啦。嗱，呢份 notes 我都會係俾埋大家啦。OK，paste 埋條 link 俾大家啦。OK，咁咧今堂完全免費啦，希望大家係 DSE 可以進步，一齊加油。OK，最後last 倒數階段㗎啦，大家一定要加把勁喺12篇範文呢度係溫熟佢。OK，即係好過你去到在場嘅時候咧，跟住粵報又唔識，跟住範文咧又做錯晒咁樣，起碼 secure 咗呢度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先，好冇？好啦，咁咧今堂嚟到呢度先，我哋 DSE Competence 祝大家學業進步，DSE 加油。OK，各位，我哋戰場見，好冇？拜拜。